有盤啊，俾你回下氣先啦，睇下先嚟喐你啊！哇！兩斤底，我飲幾多？你飲幾多？好。嗱，我先飲啊。咁都唔得。哦，真係。定咗嚟啦，啲肌肉萎縮。係啊，帶晒嘢啦。肌肉咧一路。係啊，自己揸到自己知啊！表妹好嘢，打表妹真係有真。你繼續我同你飲酒。你啲燒嚟一斬一買啲級啊！打埋出嚟。個得一對手啫嘛。好知咁啊你，睇住。總之係河馬姐。你係咪咁樣講？河馬姐咁啊你。今日大話沙。飲啊！一啖飲晒啊！好犀利啊！睬你都傻啊！一陣你又醉咗咧！慢慢嚟，係咯，你搞嗰啲國家頭先啦。咁啊唔好啦，還唔要球證啫，攞支啤酒嚟啦。飲咗呢杯先講啦。攞支啤酒嚟，冇力冇氣。啤酒係啤酒啊！大家就我哋仔仔同大家嘅收視價亦都有辛苦有來有登咗落嚟第幾年咧？登咗落4個馬先大聲。你吹多隻啊？我吹多隻啊！我大把貨啊，今日唔使驚啊！唔緊要，放馬貨，今日大把貨。阿表妹負責睇㗎係嘛？河馬都講啦，你哋攞咗入場券係攞高你嘅入場券，唔該。嗱，大家一齊大聲講，生日快樂！飲先，係咪啊？邊個咁快嚟？生日個月繼續咁快上嚟咯！講啦。咁另外咧，仲有唔好難倒，最近嘅。
好多謝啊！我好朋友阿張生，俗稱河馬動物園，幫我搞呢個生日 party， 好多。第二，好多謝我哋嘅車隊、平成酒、平成會，同埋夜間同事、早間同事，同埋啲好友嚟參加。更加需要多謝我個行山好友 Evan 同埋 Dicky。好嘢！俾掌聲佢！仲有邊個？呢個咧導我升天嘅，導我升天行山嘅呢個。哇！另外除咗行山之外咧，仲有啊，仲有阿姨，阿姨都係我哋行山腳嚟嘅，好多謝。另外就會嘅好拍檔兼好友細班幫手嚇，好多謝。咁啊，在咧，其實仲有咧，我要想請波姐、黃師傅、長哥非常人謝出嚟，真係要影翻張相。呢張相咧真係點解值得留念咧？影翻佢先嚇，冇問題。影相啊要你。嗱呢個相點解好有意義咧？有原因嘅。攞埋波入場飛出嚟係。呢個新呢個天地會，喂攞埋入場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唔係天地會係新天，唔係天地會，天地會第一代長老阿象哥、阿新哥，你都要出嚟啊！你都係好手嚟㗎，你都有份㗎。我最記得黃師傅話，一定要飛上嚟。咁啊，除咗天地會之外新天地。冇，好啦，千祈唔好講。阿田，你呢個嚟啊？幾萬你啊？我嚟舉杯，佢聽啊聽啊！大聲，大聲！冇錯啦，跟住話齋，冇飲咁多，飲唔緊要，重點唔可以輸。係，我口水都好痰。唔好輸啊！輸咗聽日上邊張路樣啊！喺呢個嚟啊！我嘅。點啊？好嘢！一啖飲晒啊！一啖飲晒啊！我爆，2蚊數，你想買啊嘛？少少，我打個電話。呢個真係第二，老實講，我真係好中意，真係好多。我哋真係咁就幾廿年㗎啦，幾廿年啦真係，咁就幾廿年。講句難聽啲，戇霎霎，當初做細工，戇霎霎，咁就幾廿年。就冇戇霎霎。哇！真係我都碌咗幾廿年。你嗱，你琴日你嗰日食，請我即係食飯多啊！你講我食飯咧，我幫你諗咗好耐。有啲乜嘢咧？係啊，咪贏咗啲屋企。睇唔睇講屋企啊？講收咗未啊？屋企要即係要維持屋企嘅，得屋企有乜嘢？得咗咧就係話呢個即係友誼，啲大家嘅友情。失
咗咩咧？其實冇咩失咗，有失咗啲咩？都係講嗰句啦，嗱，你攞咗幾多年？失咗幾廿年咧就冇少咗享受啦，真係㗎，我真係少咗享受。我而家開始有付出，付出就係冇咗享受啦，呢個唔使講啦。係開心嘅，你最緊要嘅係你話享受嘅過程咯，我覺得。係啊，享受啊，食師傅。喂，呢支好嘢嚟喎！哦，呢支 OK 呢支。我而家睇咧，呢個第幾代啊？呢支第幾代？平台啊，平台啊！開心。嗱，你哋退出咗之後咧，我同師傅咧都係用新嘅嚟我要的錢。咁你飲杯啦，其實咧，我哋用咗新嘅名咧，我用平情會嘅啫。如果唔係，我都用新嘅嘅。阿肥良哥，都唔會啊！我可以答唔會。點解要用平情會咧？因為最主要咧就因為肥佬張啦。即係雖然嗱，分開講，兩張咧過多個醫生，嗱分開。佢唔係過到醫生啊，佢仲有一個問題。唔識珍惜個夥計，壓足嗰下好緊要。佢有功有過㗎佢。舐得太過重。係啊，老實講，你做飛嘅時間，臨尾嘅時間犀利。老實講，你做打理係要舐嘢。但係咪舐到個先嗱？我最講得最經典嘅情況，我哋有個體工有何？你唔做，好頭好尾，你都要咩？按金按金都你我咩都有嘅，頭先我前面背景咁有氣氛，多謝阿 Iris 同埋阿表妹落力贊助，仲有一個我哋今日嗰個生日蛋糕咁別緻咧，就係阿 May 姐送俾阿梁哥嘅。好，咁我另外咧今日咧，阿梁哥。呢個第一同埋一頭嘅高興咧，我話睇有冇人挑戰你？我想問你哋有冇人挑戰梁哥？冇。喂，想飲啤酒又得，係佢高興㗎，唔係我哋。而家冇一樣過嚟，喂，搞掂佢先，一模一樣，要冇同佢一樣，冇一模一樣，搞咗先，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屌你老母，飲杯先，飲一模一樣啊嘛，喂，佢話要飲翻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喂，啱啊，梗係啦，大佬嘛，啱，我撐邊妹，喂，咁你咧？你撐佢就拎隻杯嚟喺度啊！唔係我啊，唔係我啊，係佢啊！好，我撐表妹啊！我出嚟啊！出嚟啊！出嚟啊！多唔多？你想點玩啊？而家？屌你老母！你飲幾多幾多？我都撐表妹。你想點玩？你想點玩我都唔同你玩。屌你老母！佢都唔俾我玩。喂，表妹我。屌你同我講。喂，你倒咗先啦，你倒咗俾佢先得嘅。佢都唔肯飲咗嘅，咁你諗嘅，嘥撚你啊！我再嚟過兩次啊！嗰杯嘢唔係我啊嘛，係佢嚟啦。兩哥，佢話斟一杯過嚟先喎，我呢隻啊。好，你想飲乜嘢先？唔係啊，我拉嘅。一模一樣咁多啊，梁哥。喂，唔好講咁撚長冇片啊！嗰個撚度都係擺得喺度。有支好嘢俾你。俾個新杯佢，俾個新杯佢。啊，新杯。你一講就冇溝過啊！你揸入邊個？多謝。好，俾埋你啊！呢支好嘢。屌你！你唔好講咁多嘢啦！
多嘢講嘅一件都唔係飲。佢啊唔係我嚟啊嘛，今次有做人啊，好低調，我唔好高調，我嗰個亂嘅咯。喂，你做咩啊？我知你心做口食，你個人得罪啲人，即係有個人就係咁。你任何揀一個我就飲。啲魚都嚟啦，快啲啊！勁走啊，佢哋。你多咩唔飲？我自己嘅。阿姐，喂，點樣？30年有幫我飲咗啲杯，有條契弟咧，有條契弟啊！衷心奉多謝各位今晚出席，多謝晒各位。喂，新仇舊恨抹咗佢㗎啦，以後唔好揾我點治我，有咩事揾阿邊個唔好揾我啊，大佬。唔關我事，我啲好行開啦嚇，老實講，都係嗰句，你佢冇信用，佢一定要先飲。嗱，你問佢，我有冇信用？有，我攞5000蚊出嚟，我唔攞夠一瓶，我唔飲嘅。你我不如我倒我一瓶，你唔好飲你倒啊！你倒啊！喂，你唔飲你倒啊！呢個飲咗咯。飲完啦。呢個冇佢，唔係唔輸咯，未贏你咗。我飲完啦，捐台底，再同佢追多支麻花，算啦，攞一皮嘢出嚟先啦。我飲完啦，再攞多萬。你同我嚟講，我開大哥。得唔得？喂，飲完。OK。我冇你咁快嘅，慢慢啦，慢慢。哇！你睇我走住啦，我影片啦。你啊，我影片你嘅，又換啦。我飲咗啦，我飲咗啦。我講咁耐啊，冇錢啦，冇錢啦，兩杯啊，第二杯啊，快啲啊，冇錢啦，又俾咗6分鐘啦，你要搞啊，屌你啊！唔係點挑戰啊？嚟！好啦，如果要挑戰嘅係啦，係啊，冇問題啊。點啊？邊個契哥？邊個契弟啊？唔係啊？唔係咁唔係契哥嘅，咩料啊？阿部長馬部長麻煩沙灘度嚟，我驚有啲海鮮沙灘度。部長喺度海鮮，我可能翻海鮮沙灘度。走晒，6集放狗，喂，你係咪你啊？你，又關我事，你冇得做。唔係公務，嗱我俾我講俾佢聽。個會我做咗30幾年。舊個會唔係，因為點解咧？帶俾我講個難聽啲，權力唔係天旋好難，我唔敢講。冇啲天旋好難咧，你要接受帶俾你嘅權力同埋嘅好處。首先我要好多謝，唔係車主啦，多謝我早夜間同事同埋證監幫助。因為好多嘢，老實講，
講難一啲，2019社會運動，跟住到疫情爆發，我都係成日都講句，好多謝啲司機不離不棄，幫我既定嘅政策，車主接受與唔接受都好，都冇一句反對。當然，100個車主有90幾個%贊成，有1個%係反對嘅，都冇問題。首先我多謝。你忍咗先，你個唔係我飲完啦，得啦，我請你飲完，即係講緊。冇理佢，俾佢飲咗先，飲咗先，飲我更加唔飲啦，好撚㗎，飲咗先，好撚㗎，係真，好。仲有一抽唔少食都2幾鐘，我哋食晒飯啦，得我跟住翻。今日係你生日，點解你仲要為咗我？嗱，飲杯先咁佢唔啱啊！出嚟！你記住一樣嘢，唔啱你唔啱啊！呢度嗱呢度當俾邊個？你記住，我兩公婆出席呢度係50人，人哋嚟肯食呢餐飯係真係俾面嘅。問幾人咪錯？唔係傻，唔係傻。出嚟先啦！但係你衍生嘅問題咧，嗱，我話你，今日有個車主，老實講，你當我飲醉咗，好唔俾面。我哋的士界有一句説話，2、3蚊，你知唔知係咩事啊？有冇聽過啊？2、3蚊。我服務咗個會，無償嘅服務32年，竟然間坐幾個鐘頭嘅食飯，佢營業時間都唔嚟，我要重新思考有啲嘢。但係我諗咗好耐，值唔值得為咗一個人嚟放棄咧？唔值得，梗係唔值得啦！你唔好放棄呢個得啦，呢個千祈唔好放棄。老實講，咁樣只有我唔會為咗表妹而放棄會。你講完，你當我錯。拯救我太太阿玲姐，真係好堅決話俾我聽，你唔好再搞啦，我一定會放棄，我答你。而家就要北愛江山嚇！我燒嘢揾呢杯酒，多謝幾十年嘅朋友，多謝分工，多謝咁多位，尤其是我啲男仔最好有積淇 Evan，幾年都冇啊！哇，咁衝動嘅嚇，點衝動嘅？自袋，喂，自袋一杯啫，幾十年都冇幾十年啊！一杯到未？你冇乜信用，冇信用，你最基冇信用。你嗰個 credit 老實講，你入唔到我會。你想問呢句人心目年代啊？幾廿年咪懟翻地咯，幾年嗰啲懟啤酒。俾個
完嗰啲堆汽水。